Hello，各位好，我係 Albert 博士，今日會同大家睇下2025年卷一第14條呢條 MC 題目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第14條呢條題目啦。咁喺呢個嘅 figure 嗰度啦，咁有3個 media，咁 X、Y、Z，咁咧佢哋喺個平行嘅 boundary 嗰度嘅 parallel boundary，咁有個光線啦，咁佢穿過咗 X 去到 Y，然後咧喺 Y 同 Z 之間呢個嘅 interface 度咧就有個 internal total refraction。咁咧就喺度個題目問你 arrange the descending order of the speed of light in the respective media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睇下佢哋邊一個嘅速度係快啲同慢啲。好啦，咁啊隨住佢哋嘅速度 descending 去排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喺呢度嘅話咧，首先有少少 revision，大家睇一睇先。好啦，咁第一個就係我哋 n 嘅 definition 其實係等於 speed of light。OK，呢個 nx 其實就係隨 vx，即係喺嗰個介質佢嗰個嘅 index of refraction 係同佢嗰個嘅速度成反比嘅。呢個就係關於個refraction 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一睇啦。如果我哋有一個咁樣嘅光線，佢喺一個介質，咁我哋可以諗咧，當兩個如果介質係一模一樣嘅話，即係我哋會見到咧，佢嗰條嘅折射嘅線其實係冇折射嘅，可以直行咁樣直行嘅。OK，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咧，個 theta I 同 theta R 咧係相同嘅。OK，好啦，咁當我哋有另外一個嘅 scenario 啦。OK，N1、N2，咁啊，當今次 N2 係大過 N1 嘅，當例如係我哋水同埋空氣，OK，當係咁樣啦。咁大家會見到呢個係個 theta I。好，喺呢個由一個N 細嘅入去一個 N 大嘅一個嘅介質嗰度嘅話咧，我哋發覺咧佢嗰個嘅折射線咧，OK，個 theta 係細啲嘅，個 theta 係會細啲嘅 ，due to Snell's law。呢個就係第二個 scenario。好啦，去到第三個 scenario。好啦，咁當呢個係 N1，呢個係 N2。咁啊，當我哋而家係由呢個 N2，當今次 N1 同 N2。好啦，今次咧當係 N2 係細啲嘅，OK，N2 係細過 N1 嘅。咁樣嘅話，即係 N1 係大過 N2 啦。我哋如果係呢個咁嘅情況，呢個係 beta I。咁如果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個折射線咧，所形成個好係會大啲嘅。OK，咁當然啦，我哋有另外一個再極端啲嘅情況，我哋睇翻上面嘅話，我哋如果當個光線係去到我哋一個嘅 critical angle。OK，當如果我哋呢個 angle 已經係去到個 critical angle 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會有呢個 internal total refraction 嘅出現啦。OK，呢個就係 internal total refraction。好啦，點解我哋要解釋呢三樣嘢咧？其實簡單嚟講，我哋就係用呢三個嘅現象去解釋頭先嗰條題目嘅。好，我哋放翻喺度睇一睇。好，咁我喺度方面你見嘅話，我喺度畫咗一個已經有發線嘅啦。咁大家會見到啦，呢個係個 theta I，咁呢個係個 theta R。好啦，如果我哋睇翻呢個嘅話，大家會見到咧，正正就係呢一個嘅 scenario，OK，細啲嘅。咁係咩情況出現啦？呢個嘅話係 NX，OK，NY，OK，咁係 NY 咧係大過 NX 嘅，係因為咧佢會窄咗嘅個 angle，OK，細咗嘅。好啦，另外啦，我哋嚟到呢度，佢準備有個 internal total refraction。咁大家會見到啦，我哋如果想有 internal total refraction 嘅話咧，即係話 Y 同 C 嘅話，大家會見到 NY 又要大過 NC，OK，OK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解決咗啦，大家會見到 NY 一定係大過，佢同時係大過 NX 又大過 NC，OK，咁跟住個問題就嚟啦，咁到底 NX 大啲啊，定係 NC 大啲啦？好啦，我哋再睇一睇呢個嘅話咧，喺呢度 reflect 咗之後，大家想象下呢條光線會點樣走㗎？我哋想象到呢條光線喺呢度嘅話，係會咁樣走嘅。OK，呢個變成咗入射角，呢個變成咗佢個折射角，係咪？
beta one、beta I 同 beta R。好啦，大家會見到佢喺呢個嘅同樣嘅角度，呢個角度同呢個角度係相同嘅，呢兩個角度係相同嘅。但係喺呢個 scenario 之下咧，Y 走入去 C 嘅，如果係咁樣走入去 C 嘅話咧，佢已經有咗 internal total refraction。但係由 Y 走去 X 嘅話咧，係未有 internal total refraction 嘅。咁即係話呢個即係話 C 呢一個嘅話咧，佢嗰個嘅 medium 嚟講，佢有一個更加細嘅一個嘅 index，OK，即係話最細嘅 index 咧，最細嘅 index 咧就係 C，OK，最細，跟住咧 N、X，跟住最後咧先到 N、Y。好啦，咁我哋頭先亦都提過啦，N、X 係 proportional，inversely proportional 佢嗰個嘅 velocity 嘅，所以喺呢度嘅話，大家可以睇得到，OK，VC 大過 VX 大過 VY，正就係因為咁樣樣咧，我哋就睇一睇個答案。我見到咧答案嗰度咧有4個答案嘅話咧 ，exactly 就係呢個答案咧，就係我哋定確嘅答案啦。咁啊喺呢一條題目咧，最複雜嘅地方咧，其實就係大家要知道點樣去分析到 X 同埋 C 呢兩個介質之間邊個介質佢哋嗰個 index of refraction 咧係比較大啲同細啲，即係呢兩個嘅 scenario。咁喺呢度嘅話，我用咗呢個嘅佢個入射角，相同入射角，一個已經有咗一個 internal total refraction，另外一個係仲未有嘅。咁我哋喺呢度而得知咧，呢兩個嘅介質佢哋嘅相差值嘅。好啦，希望頭先喺題目嘅解說上咧，可以幫到各位同學。拜拜。